家睇到啦，咁多咁靚嘅畫啦，咁靚嘅產品啦，都係我身邊呢位創作人馬少飛嘅作品。多謝多謝，大家好，我叫馬少飛。少飛，咁啊，我哋都相識咗一段時間喎。係啊，係嘛？記唔記得我哋點識㗎？我記得嗰時，我記得第一次見係喺院大有個畫展，你叫我哋過去睇嘅，咁咪認識咗咯，同阿偉文。係啊，其實我哋喺 Facebook 度認識嘅之前。係。咁我好記得咧，嗰時你畫咗呢一輯，即係李小龍嘅時裝。咁啊，哇！我覺得好靚好靚嗰個感覺，同埋真係好得意嗰種效果。咁啊，我又記得我俾咗個 like 你嘅。係。咁啊，跟住你回一句，多謝會長。咁我好驚訝啊！如果你識我嘅咩咁樣？我仲驚訝喎！你當時俾個 like 喎，因為我係好中意李小龍嘅。咁你冇可能唔識啊？李小龍會長。咁我當時睇到會長俾個 like 我，咁樣都有啲驚奇嘅。其實我想問下，當時點解你會創作呢一個系列嘅咧？當時啊，我因為遲咗一段時間咧，就做緊呢個遊戲。咁遊戲咪有嗰啲換衫公仔嘅，有啲換衫嗰啲 game 嘅。我咪靈機一觸，我話：哇！李小龍佢當時都係時裝嘅一個先驅嚟㗎喎，好多款式㗎嘛。佢當時就算出席啲唔同嘅場合啊，佢戲外佢都會好多呢啲咁樣嘅服飾㗎嘛。咁我諗下，揾啲資料去做一個換衫咁樣嘅遊戲，會好有新鮮感咯。我當時個諗法係咁樣，所以我個做法咧，佢係一個赤身露體嘅，着住一條短褲嘅，咁樣佢就你又可以 show 埋佢嗰個 body 好勁噶。咁跟住將佢嗰啲衫揾晒啲資料，咁咪一路喺度創作咯，一路喺度。都好大工程下喎，其實咁樣做。當時係啊。不過你個構思又即係我諗好多人都會即刻諗起啦。我哋細個玩嗰啲咧，即係女仔玩嗰啲一張紙搣個紙公雞出嚟就同佢套件衫上去嗰啲咁樣做法。係啊，個概念都差唔多，但係就而家就用一隻 game 嘅形式去將佢換咯。佢如果換嘅話，因為都係佢啲衫褲，除咗佢本身着開嘅，你亦都可以幫佢配搭，所以佢可以無盡嘅嗰個配搭。係啊，其實你做咗幾多款啊？啲衫嗰度？而家應該30幾件，30幾套啊，應該話。做晒未咧？你覺得係？梗係未啦，佢有好多我唔敢做嘅，譬如有啲黑白嘅，佢又冇咗嗰個冇彩色嘅，我唔知道佢嗰個顏色，唔敢做啊嘛。之後我幫你。好啊，我俾資料你。好啊好啊。咁我又好奇想問下啦。頭先你講你做 game 啊，咁其實你之前係做啲咩職業㗎？之前做過漫畫啊，我89年嗰時咧就入咗抗視，即係阿上官小寶賢哥嗰度，咁啊做本李小龍啦，做咗3個月到，後期做啲水墨，咁啊離開咗啦，又輾轉喺其他嗰啲漫畫公司啊兜咗個圈咁樣。做咗幾長時間嗰時候？其實唔長嘅，如果你話成個漫畫嘅時間，即係做漫畫嘅時間，我諗3年到嘅。3年。即係前後幾間，應該有幾間公司。係啊。咁啊，漫畫行都係咁樣㗎，中意跳嚟跳去嘅。係啊。我亦都有啲朋友做漫畫行，都係咁樣嘅。久唔久就過檔，久唔久去第二間又翻轉頭會係咁樣。咁你做完漫畫就走去做 game 咯喎。係啊，嗰時有個朋友，其實我電腦都未識嗰時，咁巧佢嗰個台灣公司，因為台灣佢過嚟呢邊投資嘅，佢又唔計較你唔識電腦喎，佢就話你做個漫畫，因為香港啲港漫咧真係好出名嘅，好世界性，佢台灣人咧都好慕名呢樣嘢咧，我話你做個漫畫，佢已經請你㗎啦。佢就係因為佢個前期資金應該好充裕啊，佢就俾時間你去練。咁 Photoshop 咧就喺嗰段時間摸翻嚟。係啊，有冇請人教你哋咁樣？冇嘅，自己摸啦。日日翻工就摸嘅，話你出糧俾佢去玩個軟件，幾正啊！都幾好啊，真係係啊！哇！呢時光不再啦，真係。係啊，而家就冇呢啲㗎啦。不過我幫突啦，到時後期我雖然係
就帶住一班人啊，幫佢整咗幾隻 game 出嚟啊！佢啲口碑都幾好嘅，後期有幾做嗰啲咩 game 啊？你話如果係咯，講開又講嗰啲港漫啊。又係做翻港漫嘢。我因為真係同港漫好似有呢個情意結咁樣喎。我做遊戲都擸埋啲港漫度喎。跟住做過啲霸刀啊、刀劍笑啊、司徒劍橋嗰啲咩六道天書啊，都幾隻㗎。我記唔晒咁多。咁係啊，嗰段時期就帶住一批人去做咗幾隻 game 咯。後期啲就做一隻網絡嘅馬場大亨咁。馬場大亨好出名喎，我都記得啊呢個，因為嗰時都賣好多廣告啊，呢個馬場大亨個 game。佢資金夠啊嘛，同埋佢好似聽翻嚟嗰個反應係好好嘅，即係佢淨係人哋有間 game 嘅出版社定咩，同我哋攞晒啲圖，自己去出本嘢都話賺錢。攻略嗰啲係啊，都賺咗錢嘅。咁其實即係又幾得意喎！即係你係由手繪開始啦，到電繪啦，但係電繪又其實係職業上磨出嚟喎，即係嗰個技術係。冇錯。如果你叫我自己練，我都未必有呢個耐性。做 game 做咗幾多年咁樣？做 game 又冇耐，前後夾埋我諗係兩三年，因為做過3間，一間就初做完之後，又係個股東拆夥，拆完夥咧我就個股東就叫咗我去幫手，咁係啦，咁嗰度就做咗一段時間，跟住佢要翻大陸發展，即係要翻大陸想我上去出人，我就冇做到。我其實都諗住寫漫畫，真係好想做李小龍嘅畫。但係都係冇辦法，後尾又去咗第二間，即係始終自己一個咁畫，唔係一個辦法。你講起李小龍漫畫咧，我就個印象好深刻嘅。我第一次見你嘅時候，我哋都冇攞啲稿出嚟睇啊嗰次，定係之後我哋再攞稿出嚟睇？有，因為阮生都有睇㗎嘛。係啊，我咁記得啦，我記得啦。你攞咗啲你嗰陣時畫嘅一套李小龍嘅漫畫，嗰陣時我記得你係攞咗個題材就係龍爭虎鬥，就做呢個題材咁啊去畫咗好多稿喎。嗰陣時我記得你。嗰時都幾十頁㗎啦，嗰時都唔少。我好深印象嘅，嗰一次見面咧有我哋幾個人嘅，我啦、你啦、阿曾偉文啦、阿 Man 啦，即係咁啊，我哋3個咁啊，然後大家一齊傾偈啊，咁啊講漫畫講好多嘢，咁啊其實我嗰陣時幾感動㗎，見到個人即係因為咧我都算係嗰啲即係癲嗰啲人啊，即係做埋啲嘢都係傻嘅，即係正常人唔做嗰啲嘢。即係你見到人哋做啲咁嘅傻嘢咧，你會好有感覺㗎，即係知道呢條友真係又係黐線嘅，即係你瞓，即係唔諗後果唔理，真係想做一件事真係做咁樣。咁所以我嗰個心係嗰個印象好深刻㗎，即係一個你一個偉文又係即係佢都唔理嘢嘅，基本上佢淨係想畫畫，佢都唔飯都可以唔使食咁滯嗰隻嚟。佢好瘋狂嘅，我就真係對李小龍係好有情意結嘅，所以我覺得有時啲發自內心嘅可能會有一啲，即係始終會揾到共鳴嘅。係㗎，其實我覺得有時係熱誠感動熱誠啦，即係呢個感受我大啲嘅。咁我記得後尾咧，我就主動揾你哋，喂，我話喂，不如我哋諗辦法出咗佢啦咁樣。其實我都後尾我真係有跑過幾間公司去傾，咁啊，喂唔好咁講，但係後尾就因為即係種種關係啦，即係其實個漫畫市道都比較差，即係好多人都損手爛腳，咁啊即係最撚尾都冇做，即係都退出咗，咁所以我哋嘅計劃就各自喺度，咁亦都版權啦，即係版權都係一個大問題啦。咁啊，後尾你就再創作咗《唐山大兄》嘅漫畫，係啦，但係就都未完成嘅，所以都未出版嘅。未完成係啦，因點唐山大兄呢個，因為有咗龍爭虎鬥嘅呢一個經驗啊。其實唐山大兄，我覺得喺個分鏡啊編排上邊咧，會更加得心應手。如果你問我嘅話，雖然佢個故事或者係一啲造型啊，成套戲比較起《龍爭虎鬥》咧，係冇咁
冇咁熱鬧啊，即係冇咁李小龍啊。佢你見到龍爭虎鬥係好多元素噶嘛，好李小龍啊。就但係你如果叫我畫嘅角度咧，我覺得唐山大兄就成熟啲嘅。係咯，因為我都睇到你，我有一日我有機會睇過你啲原稿啦咁樣，我都覺得好特別嘅，因為你唔係跟翻戲嗰個分鏡去做嘅，嗰個分鏡你都係重新去設計過嗰個分鏡，個畫面上重新去冇個畫面，你其實係自己作出嚟嘅，即係畫翻出嚟嘅，同好多人用電影做題材嘅人唔同，因為好多做電影題材嗰啲咧，基本上佢係 copy 嗰套電影擺翻落套漫畫度嘅。咁所以我呢個印象比較深嘅，同埋我亦都覺得咁樣係比較豐富啲嘅，咁啊比較好睇啲。係啊，我盡量唔好俾人太過 copy 嗰個感覺咯。雖然有好多情況下係改變唔到啊，因為我要畫得似佢咧，我係一個真人李小龍啊，個個都一望落去實知噶嘛。你叫我作佢個樣好難嘅，除非你將佢漫畫化。如果你要畫真人嘅話咧，你必須要依據住佢電影嗰個元素。所以我其實有樣嘢我諗到話，譬如你如果史力加咁樣將嗰套咁嘅動畫，你如果將李小龍嘅形象可以變到咁卡通化咧，佢會好活潑嘅。但係而家呢個漫畫唔會咁做。因為其實我諗大家中意嘅李小龍係其實比較實在嘅，即係似佢嘅。我記得嗰時同馬富強傾偈話，你畫個李小龍出嚟唔似，你不如唔好畫啦。即係佢個印象就係佢又比較即係認為要走向真實嗰個感覺嘅。如果唔係，大家捉唔到或者感受唔到嗰個即係同李小龍有咩相連之處嘅。咁我都同意其實呢個講法嘅，係啊。咁啊，但係呢個 project 我哋係努力緊啦嚇，因為我都希望可以同阿少飛合作，可以將唐山大兄嘅漫畫推出嚟。我都好期待。係啊，咁啊，唐山大兄未完成之前咧，其實咧今年咧，我哋準備喺書展度咧，其實就有一個畫冊出嘅，咁啊就係我哋眼前呢一本馬少飛隨心畫冊，係啦，咁啊。喂，可唔可以介紹下呢本畫冊啊？呢本畫冊其實我最嗰度我都已經寫咗一部分㗎啦。佢點解會有呢本畫冊嘅出現咧？就係當時畫緊李小龍，我又想做一個風格出嚟，想用一種針筆嘅風格去做呢本李小龍嘅漫畫。咁我要實習㗎嘛，我要將佢變成一種可以套落去漫畫嘅一個風格啊嘛，所以就經過一間文具鋪就買咗一本練習簿，咁就係一路喺度練，想摸一種風格出嚟咁樣。我見到入邊都有幾種唔同嘅筆法啦，嗱有啲係素描啦，有啲係啲好似沙筆，沙筆即係啲好似畫炭畫咁樣啦嚇，有啲就係針筆啦咁樣，都有唔同嘅風格嚇。因為都係喺試嗰個階段，你有多啲變化啊嘛。就算真係用針筆畫漫畫，佢可能都會有一啲唔同類型嘅表達方式。咁啊呢度我見到咧，即係除咗針，即係一啲隨筆啦嚇，即係我諗你平時一啲練習啦，咁都後尾我見到有啲漫畫嘅稿喎。係啊。呢個就係有啲唐山同埋龍爭虎鬥嗰啲分鏡稿部分。即係雖然未出啦，但係都可以喺度睇到你部分嘅漫畫嘅作品喎。係啊。未算未完成啦。係啦，未完成。但係都睇到嗰個形態啊，睇到嗰個 style 係點樣啊咁樣。呢度呢篇古仔，我記得係喺一本漫畫度出過啊呢個。係啊，佢有個前輩，佢要咗呢幾頁稿，咁我就係咯，試一種唔同嘅嘢咯。咁大家都其實都好期待你嘅長篇啦。呢度有啲呢個係電腦稿啦，係咪？呢個係電腦稿，電繪啦，係嘛？電繪。係啦，入邊有啲沙筆，又有啲電繪啦。呢個就係塑膠彩。手繪嚟嘅呢個。係啦。呢個係咪頭先講馬場大亨嘅嗰啲作品啊？係啦，啲配種馬嗰啲馬啦，係咯。都好靚我都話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個。呢個就係李小龍嗰個時裝啦。冇錯。係啊。
呢啲就係啲插畫咯，有啲係好時事啲嘅嘢套落去。哇！都好厚喎呢本。係啊，當時個諗法係要厚啲、抵睇啲。呢個咧係我哋同阿少飛，即係我哋李小龍同阿少飛合作出嘅一本畫冊，佢嘅隨心畫冊。咁啊呢本書咧就我哋原定咧就喺書展度賣嘅。咁咧呢個咧就係128蚊，總共有200幾頁嘅畫冊。咁咧仲會送2張呢個卡貼。即係呢個八通卡貼，李小龍亦都係攞翻呢個呢套我哋叫做李小龍千變萬化嘅系列。咁啊會隨機會送2張嘅。咁啊除咗呢個之後咧，我記得咧都有啲產品我哋會推出嘅，就係呢個布袋。冇錯。係啊，咁啊。呢個要多得你啦！當時出嚟嗰個打樣其實就有啲窿嘅。咁啊，你又調教過啦，應該唔係咁啊，冇啊，咁啊用家啦，我係咁啊，我就希望我個袋我會真係拎出嚟用，即係拎出嚟會覺得靚嘅，即係人哋見到都覺得靚嘅咁樣。咁啊冇啊，都係稍為調教下啦，都係用翻你嘅作品嘅嘢啦，就係咁樣啦，係啊。而家順眼好多，即係立嗰個立體啊，同埋啲色都舒服好多。貼近我呢個咧，我哋其實喺書展咧我哋做咗好少量啊，做咗60個，其實而家都冇60個，因為有啲已經送咗日本嘅面，會去售賣啊，咁啊，所以咧就而家比60個仲要少。咁咧，我哋都有好多朋友啦，都有WhatsApp 我哋啦，就或者Facebook 聯絡我哋啦。就好關心我哋嗰個出版情況，咁我好想講下啦。原定呢本書咧，呢本畫冊咧，其實就喺書展嗰度咧就推出嘅。咁但係因為書展啦暫停咗啦，咁而家呢本書咧，我哋將會佢個手法，即係嗰個第一次嗰個發行咧，我哋會擺喺日本一個電影節上面嘅會推出嚟嘅。咁啊嗰個詳情咧，大家可以留意我哋 Facebook 啦咁樣。咁當然啦，即係而家嘅疫情，你都去唔到日本買㗎。咁嚟緊咧，我哋都會做一個簽書會喎，少飛。係啊。咁啊，但係咧個日期咧嗱，大家會留意下，我哋熒光幕嗰度咧就會打出呢個簽書會嘅日期同埋嗰個時間地點。咁啊，大家到時可以留意下我哋嗰個詳細情況。喺度要補充一下。原先因為呢個書展延期啦，所以我打算咧舉辦呢個簽書會，等各位支持少飛嘅讀者咧可以一齊共聚。但冇諗過呢個疫情咁嚴重，到呢一刻大家都唔知幾時可以再有機會一齊共聚。但唔緊要，因為咧各大漫畫書屋已經有少飛嘅作品上架啦，咁大家可以去選購。同時咧，頭先我哋講到隨書附送嘅卡貼咧，係首批書會附送嘅。咁唔知大家會唔會有機會買得到我哋呢個首批書？但唔緊要，因為卡貼咧其實係1套10張嘅。如果你哋有興趣選購卡貼同埋呢個布袋嘅話咧，可以去到信和中心地庫 B20號鋪尋寶閣，喺嗰度咧會有獨家發售嘅。好多謝晒大家支持啦！